呢一次都係我第一次玩躲避盤，咁咧幸虧咧有呢個香香做我哋嘅教練。運動量啦，有自己專業嘅嗰啲運動員學㗎嘛。框入邊我哋叫內場，框出邊我哋叫外場。到時候一隊咧一個 team 咧，佢嘅內外場分佈係，譬如話我嘅 A team 喺呢邊嘅內場，一個嘅 A team 嘅外場係包圍住 B team 嘅。我個氣喘啦就。得啦，咁你到時候叫外邊，你同佢跳外邊，佢俾你練下外邊，之後其他嘅喺入邊防守得㗎。好啊。感接最重要。好。3、2、1，加油！你去上，你去慢。好啦好啦。对啊，就不要说看不到，不然也不要被捕。哇，好专业哦！幾好啊！今日打閃避盤，有得落場，有中過人，有避到盤，太好玩啦！我覺得係好需要推廣咯。都好歡迎大家去一齊玩躲避盤。據我所知咧，喺香港都有躲避盤呢一個運動嘅存在嘅，都有一個比較大嘅團體。咁我哋其實都係喺香港嗰邊去學翻嚟嘅，都歡迎大家一齊去繼續玩躲避盤。隨便吃的，拿錢去玩。北京路呢一度咧，我哋而家打算揾個地方去食嘢啊！Hello， 我哋咧喺隻北京路嘅中間啊，好肚餓，但係仲唔知食乜嘢？未決定。如果是但食啲。到㗎啦，好多嘢食係嘛？係啊係啊係啊！好，我哋決定啦。南站坐車，然之後就翻香港啦。咁都係我哋最後一晚會喺呢一度去見面，去傾下偈。咁我哋聽日咧，我都係一樣嘅先。
一班青年喺埋一齊。我哋青年會咧唔叫公公婆。阿 Keith 介紹下我哋係邊個嚟嘅先，好冇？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參加我哋今次嘅活動啦。咁喺活動開始之前，就先介紹一下我哋義工團嘅背景啦。我哋學校嘅義工計劃叫做五餅二魚無限溫暖計劃，而我哋嘅活動範圍有分兩個部分啦，就係電器維修同埋咖啡渣嘅循環再用。負責電器維修嘅同學仔咧，咁第一個遊戲就係叫大電視，顧名思義就係我哋要做一啲動作出嚟，就係呢幾位。啱啱個動作係咩？打麻雀，打麻雀。咁我哋就可以攞一粒波，咁咧就瞄準個雞蛋殼入邊嘅顏色盤，咁咧就掉落去。好啦，入咗之後咧，咁就正個位就港式奶茶啊，同埋有啲係車仔啦。